Hello，大家好和嘅好馬又奪咗2場俾你哋睇下。我和嘅好馬咧，即係嗰啲新馬可以禮拜六2個新馬都 OK 即係4場9號 Win 同我群組講，又即係成功咗啦。我嘅最中意睇呢啲新馬呢個第2場禮拜6嗰隻係嘛新馬活力拍檔同埋團結勇士咁我咧嗰條 Q 位置 Q 到130幾我哋群組度即係上一個禮拜3唔得嘅啲嘢咁咧我哋禮拜6就已經全部攞晒翻嚟啦咁我都會繼續努力你想睇我即係星期日嗰啲片嘅，你就要寫和記好馬，手機會彈出嚟你哋睇嗰啲推薦咗2場俾你哋嘅即係而家咧我都會度嗰啲馬咧，真係一定要好有心機先度得到。而家時勢，你度到位置都唔錯噶啦唔好講新馬新馬和記好馬都睇得掂嘅咁我對我自己信心爆棚我中意單 Win 單 Q 嗰啲馬推薦嘅咁咧我都會聽日星期2咧，我會連場推薦俾我哋群組而家咧我都會連場比較嗰啲馬比較準啲嘅而家咧呢啲馬咧都可以你哋用腳好用做膽都好拖下都唔錯嘅我好似上一個即係禮拜6推薦嗰啲馬俾你哋係咪你冇4重彩，你冇舉3重彩嗰啲冇舉咧，你根本冇得中嘅係嘛？咁我哋都已經入晒會㗎啦咁咧我就講2場俾你哋參考啦。第1場咁我咧就有心意12號羅富全薛恩咁咧我就覺得咧呢場馬咧到薛恩咧都跑咗2次嘅係唔錯噶，跑嗰啲馬，即係我覺得佢咧而家越來越進步好啲呢啲馬唔錯，咁我所以咧就推薦呢隻馬俾你哋參考咁我希望我覺得要進步嘅嗰啲馬咧，比上一次嗰啲馬咧更加靚操到，雖然短時間係嘛，咁我即係呢隻馬咧，我覺俾呢隻馬咧嗰個船操咧而家操得咧好 fit， 可以參考好過以前咁我咧就講到第8場呢個川河洞區11號尤達明鍾熱禮咁我咧佢呢隻馬咧上一次咧都係隔咗23日呢隻馬，上一次咧到泥地到潘頓旗度跑1200嘅度跑好似唔知跑到第7乜嘢唔記得啦。咁咧呢次咧鍾熱禮騎上一次跑1000跟住而家咧跑1200跑長咗啦。咁咧我就覺得呢隻馬咧上一次冇咩跑到嘅，咁我就覺得呢隻馬應該咧就
成績更加靚過以前，咁樣咧，咁我就推薦呢兩場俾你哋。呢兩場馬咧，希望幫到大家嘅。即係點解咧？終於拉到騎過呢啲馬，騎到兩次嚟㗎啦，呢啲馬應該幾騎1200 OK 嘅。我覺得就推薦呢兩場馬俾你哋參考啦。我重複講一次啦。第一場咧就12號就第8場係11號。希望呢兩場幫到大家。星期二咧跑夜馬咧就大家精神。希望咧多啲支持和記好馬，係咪啊？我會繼續努力，拜拜。